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 MG 1:18機動戰士高達 F91 Formula 戰記嘅 F90 高達 D 裝備。F90 高達咧就係 F91 高達前身嘅機體嚟嘅。咁而呢一個 F90 高達咧，佢就擁有 A 配2 set 背包，有26種背包嘅。咁現時咧就未出齊嘅。咁而家介紹咧就係 D 裝備背包嘅。咁大家首先睇下啦。咁 D 裝備背包咧最主要嘅咧就係腕部飛彈啦，然後咧小腿嘅推進器啦。跟住肩部嘅4連裝榴彈啦，然後前裙甲嘅手榴彈啦，同埋好有特色嘅由背後延伸到前面嘅格林機關炮啦。咁我哋先睇下 F90 本身呢個素體表現先。咁 F90 呢個素體表現咧，其實都OK 嘅，因為佢係近代出嚟嘅 MG 咧，咁所以咧喺整體做工啊、可動同埋外形上咧都比較緊湊嘅。咁但係咧，由於 F90 咧，佢最大特色就係喺26個背包上面，咁所以導致佢本體本身可換程度、可換性咧就比較低啦。咁我哋都睇下佢嘅可動性啦。咁首先佢頭基本上扭動啦，然後有2重關節啦。咁除此之外咧就冇其他比較再特色啲嘅武裝啦。好，咁就到手啦。咁手咧留意肩部啦。咁因為 F90 最大特色就係26種裝備同背包嘅，咁所以佢上面肩部咧預留嘅孔咧就係貨你唔同種類背包同埋武裝嘅洞孔嚟嘅。好，咁啊抬手啦，抬手都係好基本嘅 MG 機應該有嘅嘢啦。咁啊肩胛啦，咁亦都可以向上捲動嘅。跟住船臂啦，咁船臂亦都可以好輕鬆捲動嘅。咁值得留意就係咧，咁佢嘅前臂亦都做咗個獨立嘅關節，咁亦都可以按自己喜好去扭動啦。咁手臂方面啦，咁佢咧就係2重關節啦。咁但係就佢嗰個擺動幅度咧就冇其他 MG 咁嚟得咁理想嘅。可以見到佢個擺動幅度咧係都唔錯，但係亦未到更加延展嘅程度嘅。咁但係由於 F90 係屬於小型機體系列啦，咁有咁嘅程度咧都相當唔錯㗎啦。咁啊好到拳頭啦，咁拳頭都係普通嘅波裝位啦，咁就冇乜太大特別嘅。到腰部分啦，咁腰部分咧，咁佢個 detail 亦都唔算多嘅。咁你可以見到普通嘅左右啦，但係前後都有嘅，但係幅度就一般啦。咁除此之外就冇其他嘅特色啦。咁就算連一啲鏤空設計都唔見有嘅。咁啊睇下背包啦。咁背包方面咧，佢就都非常之簡潔嘅。咁就推進器啦，同埋光速軍刀。咁啊光速軍刀咧，留意翻啦，佢呢度咧就唔可以作前後移動嘅，你只可以左右輕微咁樣移動嘅啫。咁啊大家玩嘅時候小心啲啦，唔好太大力向前一傾，咁就斷咗就非常之危險嘅。好，咁啊到裙甲位啦。咁裙甲位就喺 MG 嚟講就係基本上獨立分件啦。咁佢可以做到嘅基本前裙甲。咁後裙甲咧，由於佢有特殊嘅裝備關係咧，咁樣所以俾咗一件個同埋有3個類似固定勾，咁啊貨你之後咧有唔同裝備咧就可以將佢牢牢咁鎖緊嘅。咁但係其實咧最主要都係靠呢2個洞口位嘅。咁呢個爪位咧純粹係一個觀賞用嘅啫，咁就唔會話真係可以好牢固咁抓住個裝備嘅。咁啊值得留意咧就係咧 F90 咧整體裝甲咧都係比較上係鬆散啊。你可以見到咧佢側裙甲咧經常都跌落嚟嘅。咁係因為側裙甲呢度咧喺唔同裝備底下咧佢係需要掀開去替換嘅。咁所以導致咧喺設計上咧就唔可以太過硬啦。咁所以玩嘅時候大家就要小心啲，或者你可能要加固佢去令佢唔好成日跌啦。好啦，前裙甲咧亦都見到呢度有2個孔洞嘅。咁呢個都係貨裝備唔同武裝時候啦。咁你亦都見到咧手臂有唔同嘅孔啦，小腿亦都有唔同嘅孔啦。咁甚至乎有陣時咧會喺後腿亦都會有唔同嘅裝備嘅。咁如果咧睇一睇 F90 嘅腿部方面啦，咁腿部方面咧就可以向前踢啦。咁啊裙甲嘅阻礙亦都唔太多嘅，所以佢擺出嘅幅度咧都唔錯嘅。咁你側裙甲咧擺到幅度咧亦都可以擺出一個比較誇張嘅動作啦。咁值得留意嘅就係咧佢裙甲呢度咧係可以掀出嚟，跟住咧再呢度咧再將裙甲向上掀少少，然後咧就可以再向前屈曲。咁你可以見到呢度有個連動機構嘅，咁可以擺出一個好有趣嘅姿勢嘅。咁但係咧都係受礙於呢啲咁即係豐富嘅替換裝備嘅系統啦。咁你可以見到佢其他嘅外甲咧係會經常去掉落嘅。咁各位師兄咧就可以加固翻佢一啲唔需要經常
脫落嘅位置啦。咁可能加翻少少膠水啊，增加佢嘅阻尼感。咁我相信都 OK 嘅。咁就到抬腿啦。咁抬腿咧正正常常啦，二重關節嘅。跟住咧就到小腿啦。咁小腿呢度咧就你可以見到佢咧就得前夾嘅啫。咁啊呢度就冇裝甲嘅。咁啊相信係貨唔同裝備去使用啦。咁你然後咧就睇下呢個前護甲啦。咁前護甲呢度咧其實都有一個一定程度嘅可動嘅，但係幅度唔大，同埋咧佢左右嘅幅度係非常之微嘅，因為佢唔係普通嘅波裝貼合喺左右隔離，佢係一個連動喺後邊再連接翻上面嘅，所以咧佢個擺動幅度係有限嘅。咁啊腳嘅接地程度咧都 OK 嘅。咁啊因為 F90嘅腳咧就冇太大或者太多花巧嘅設計，咁所以咧喺佢接地方面咧就會非常之牢固。好啦，咁 F90本體咧就只係裝備嘅素體嚟嘅。咁我哋而家睇下將裝備裝上之後究竟係點樣嘅。咁首先啦，你將佢嘅5連裝上先啦。咁好簡單嘅啫，將呢個對翻個洞位咧插入去就 OK 嘅啦。跟住咧就將前裙甲嘅手榴彈就咁插入去就 OK 嘅啦。然後咧就可以再插加特林機槍。咁加特林機槍咧就係打開後裙甲呢度，其實就對住個波佢嘅洞位咁樣插入去嘅啫。跟住咧你再將呢個鉗咧收翻埋。雖然佢冇一個固定嘅作用，但係咁樣睇咧就非常之美觀嘅。跟住咧再將肩甲4連裝手榴彈插上去，然後咧再將小腿2個推進裝置咧插翻落個孔位，咁就 OK 噶啦。咁留意翻啦，F90呢2個裝置嘅噴射口咧都非常之微小嘅，咁玩嘅時候真係可能要小心啲，或者有機會跌咗都唔知嘅。好，咁大致上咧，咁 F90嘅 D 裝備咧就裝備好噶啦，咁啊組裝過程都非常之簡單嘅，咁佢出嚟嘅效果就係咁樣啦。咁有興趣先咧就可以買一個翻去玩下啦。